你有冇試過幫人，但係最尾得唔到你想要嘅結果，甚至越幫越忙，甚至連個關係都會破壞咗呢？我都有遇過。咁我最近嘅覺悟呢，就係、我發現呢，幫人呢一樣嘢呢，係你為呢個字去味先，去味即係唔好咁多幻想先，放低你對呢個字嘅感覺先。幫人，有人感覺好，我諗呢個大部分人感覺都係好啦。咁我唔知點解會有人覺得幫人係感覺差啦。咁可能佢哋已經經歷過啦。咁我想講一講啦，我自己呢，就係曾經對幫人呢個字呢係感覺好好嘅，呢個自我感覺良好嘅。但係當我真去實踐去做呢樣，我以為呢個感覺比我咁好嘅字，我去實踐嘅時候，我係諗住有一個咁好嘅結果呢，其實就唔係。咁我反而呢，跌入咗好多跌入咗好多漩渦入邊啦。我咁樣形容啦，個漩渦就係、其實對方講嘅嘢冇做到或者做唔到，唔代表佢需要幫助，係代表佢做唔到啫。OK，咁至於佢係咪需要幫助去做到呢？呢個係唔知、未知，要識得去循序漸進咧。有啲嘢，因為可能連繫咗成件事啊。我以前都會哇，咁你做唔到咁咪需要幫啊，定係點樣？即係自己其實好想幫啫，但係我遇到好多好多狀況又或者嗰啲漩渦其實係關於啲乜嘢咧？嗰漩渦就係、我發現啊，最終幫咗其實都做唔到嘅，因為對方都唔係想做，對方都冇諗過真係想做嗰件事，又或者 for whatever reason 對方係唔覺得做得到，呢個係潛意識、顯意識定係 whatever 都好啦。總之佢如果有信心或者有意向去做嘅話，做咗㗎啦，根本就唔需要你嘅幫助。所以你無端端走出嚟嘅幫助，其實係我咁講啦，冇意義啦。係啊，喺嗰一個片刻，我見唔到任何意義咯。但係呢個都係要經歷過先知嘅，所以鼓勵經歷、鼓勵經歷、鼓勵經歷，都係重複鼓勵經歷、鼓勵行動、鼓勵經歷。咁去到依家咁我喂咁點啊？咁啊成日都係咁見到人哋做唔到嘅嘢，唔係應該幫咩？咁邊啲先應該幫啊？咁啊大家都好迷糊啊，又或者好迷茫啊，好唔知點樣咁樣。咁我依家呢，就會做一樣嘢啫，就係、如果嗰件事我係想佢發生嘅話，我會去做。我如果唔夠想發生嘅話，我就唔做。如果我想發生，但係見到有人做緊，咁係同我無關，我有我做，佢有佢做。當對方話提出需要我嘅幫助，冇問題，講價值交換，講代價。點解佢覺得我幫到佢？係因為我做過，我做到，定係佢信任我，定係點樣？但我唔理，唔理佢 whatever reason 啦，係啊。總之我只係會睇幾樣嘢啫。我究竟想唔想幫？為乜嘢幫？做幫呢件事對呢個世界嘅影響加分定係減分？俾我嘅一個原因咯，俾我一個原因我要幫，係啊。然後就係代價，個代價未必係同我有關嘅，但係要付代價咯。代價係咩唔知，因為視乎嗰件事大小啊嘛，係啊，所以呢個就係關於幫助。咁你聽到你哋呢度呢，其實你就會明白啦。其實所謂嘅幫助呢，其實都係交易，交易係同呢個世界嘅法則一樣㗎啦，
係講捨得嘅。你捨得，捨唔捨得？有捨先有得。你唔 give 就唔好諗住有嘢剔啦，因為小朋友出世，你會留意到，佢哋係雙手捏住個拳頭出世嘅，佢哋攞住嘢嚟嘅。咁攞住啲咩嚟呢？生命、價值、賦予嘅意義。suppose 係拎住呢啲嘢嚟呢個世界嘅。當佢開始唔喊啦，放鬆啦，放手啦 ，OK，先至拿到個 maybe 係啊，媽媽嘅乳房啊、奶頭啊咁樣就有奶食啦。咁你要 give 咯，係啊，放手你先至攞到其他嘢，然後再一步慢慢去放低一啲，又拎一啲，係啊，例如放開隻手就學揸筆，放開自己，可能小朋友話想玩啊，要啲乜嘢啊，嗰啲執着，放低玩具，放低電話，放手，你先至可以學揸筆，學寫字。所以有人話呢，人死嘅時候呢，如果係所謂嘅死而無憾啊，又或者死得硬幣呢，佢個人係會鬆弛嘅，佢會放得開，佢會好坦然，因為佢接受嘅呢件事，佢 give 晒啦，佢盡咗力，盡咗佢人生可以做嘅。咁係咪每個人呢都可以咁樣呢？咁如果即係咁大家聽落都知唔係啦，因為既然有呢個分別，即係話有反面啦，有反面即係話人係會死嘅時候會繃緊啊、緊張啊、肌肉硬晒啊咁啊，即佢係要走㗎啦，時間到啦，但係佢放唔開咁你咪係啊，即係仲係捉住咁樣咯，咁然之後唔知佢有啲咩執着啦，執着啲乜嘢啦，即係拎住啲乜嘢啊，執起個執啊，執着，即係拎住執着啲乜嘢咧咁樣唔知，每個人都唔同嘅呢一樣嘢又係，但係我記得咯，即係呢樣嘢梗係點解依家可以講得翻出嚟咧？就係我都發過願話要死而無憾，死而無憾即係話我人生走之前我係要做晒所講過嘅嘢嘅，所諗過嘅嘢嘅咁樣。咁至於做唔做得晒呢，就睇我落嚟點樣做啦。有好多我見到嘅人呢，其實唔係好做好多嘢㗎咋，即係一生人咪養一個家咯，打一份工養一個家，其實好 simple 好簡單，可以㗎，但係佢對於我嚟講，佢係其中一個版本咯。咁代唔代表我可以呢？ Maybe，or maybe not，係啊，因為我執着要做呢件事嘅時候，我又放棄咗其他嘢啦，咁都係其中一個執。所以我諗唔知啊，我嘅人生其實都係可以自己去嘗試去編寫，但係過程之中會唔會有調整啊？有意料之外嘅嘢發生呢？咁我覺得係絕對有嘅喎，即係世事無常嘛，世事難料嘛。咁我要預咗係會咯，預咗會有咯。咁預咗會有嘅時候，我就
坦然啲咯，嚟到嘅時候又會接受咯。咁我諗係咁咯，但係即係唔離開個宗旨太遠啦。即係其實講緊就係、其實有好多嘢要做。我有咩任務，你有咩任務，其實真係各有各做啫。我哋都係各有各做啫。但如果你嘅任務係要借助其他人嘅力量去幫你完成嘅話，it's fine，咁咪睇下點樣換咯。因為可能你都有人哋需要借助嘅地方，咁呢個世界就係你借人嘅，人借你嘅，咁樣先係流動，咁樣先係交易，咁樣先係經濟，咁樣先係金錢嘅流動，咁樣先係能量嘅互動，咁樣先係一個生命啊，有流動啊！你諗下，淨係講唔好講有外在啊，你一個人體入邊啊，血液啫，血液紅血球呢啲紅血球細胞唔流動嘅，你諗下嗰個係咩狀態嘅人啊？哇！你啲血咁結嘅，唔喐嘅喎，你都係唔喐，咁你點帶氧氣啊？點帶氧氣去心臟去個腦啊？就死㗎咯喎！呢個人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淨係一個人體啊，淨係呢個人體嘅陰陽調和，其實都係講緊要流動。你唉 get 下我講咩係啦，所以係 let's go action do it just do it， 好正啊！即係如果講 Nike， 其實呢個運動品牌其實你再去深化，再去延伸佢啊！我唔知諗呢個名出嚟嘅人有冇諗到咁 deep 啦，定係根本就係用咗呢件事就係 just do it 啫嘛，just do it 就係 just do it 啫嘛，都唔使諗添啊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去後人去解釋啊、演繹咁多啊，然之後就係喺度賦予好多意義啊落去啊，其實都係加強緊嗰件事啫。但係你有嘢有一件事你先有得加強㗎嘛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無限咁樣，你三生萬物你先有一你先可以加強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有一喺邊度嚟咧？就係 just do it 咯，just do it，just do it，just do it，fuck 就係咁啦，即係kind of interesting and when you think of it，要inspire 到嘅係啊，就係咁啦。所以呢條片係講緊關於行動嘅，關於要做嘅，關於一開始係講幫人嘅，係啊，所以即係你想幫就幫咯，做咯，係啊。頭先我講嘅啲都係我嘅體驗咧，你去自己做一次。如果你覺得喺邊一個位升到，即係譬如話我頭先分享咗咁多，你喺邊一個位去同我 click 得到個齒輪係碰得到埋一齊，然之後可以一齊去共振，可以一齊去運轉動嘅呢件事咧，希望啊呢件事係為大家同我唔可以忘記我啊，唔係淨係你哋，我為我都要加正分嘅呢件事，係啊，所以呢個就係大家互惠互利咯。我唔想有欺騙啊、隱瞞啊，或者 set 個 trap 啊，定係點樣啊？屌咁啊！好戇鳩啊！咁大家捉盤棋就算啦，係咪啊？輸咗都係飲餐茶啫。如果係嘅話，咁贏咗咪滿足下咯。咁捉棋就搞掂啦，唔使玩身家嘅。呢個世界即係身家冇幾多次，好難揾㗎啲錢。即係唔係咁講嘅。你容易定難都好啦，珍惜咯。我覺得有啲嘢即係。可能對於某啲人嚟講容易，可能對於某啲人嚟講好難咁，但係我覺得難同易都係要珍惜嘅，係啊，即係隨手可得，好容易就令到人哋唔珍惜，咁但係因為你嘅唔珍惜，就會令到你後來承受嘅結果就係你會經歷一啲嘢啦咁樣，可能唔會嘅，唔知呢個 just do it，just do it，所謂嘅歷史我都冇睇晒，究竟係咪
有人可以種惡因冇惡果嘅咧？咁樣我唔知，但係 what I believe 我相信我用一生嘅人去睇再多嘅例子見證，都唔代表自己係係啊。咁我冇咩必要搏啊？係咪啊？即係賭大細咁樣係啊，機率係99.99999%，但係咁我唔需要理嗰99.99999%嘅人嘅，我淨係需要知道自己係嗰0.0001%係得到啲咩結果啫嘛。咁唯有就係做咯，而我做嘅就係 what I believe，我相信啲乜嘢去做。咁我而家見得最多嘅例子就係善有善惡，善有善報，惡有惡報咁樣，因為我見得最多嘅。咁基於最多嘅呢個結果，我就選擇去做呢一個行動啦。咁樣，咁呢個就係今日想分享嘅，就係咁多啦。拜。